種心跳叫動情，神奇到整天不安定。坐上電單車一樣衝過去變高興，懷着最強傻勁，勇敢表白眼光別人會接聽，一直沉迷你，難道害羞地等邀請？也許水星短信火星，感情蒙蔽你眼睛。其實我被劣評，請你一眼看清。喜歡了你，如果承認造成無止境破壞性，如讓你冷靜，才做個決定，仍然可覺醒。什麼叫愛情？愛得亡命，想拖着你與世界比拼。平常人若果鍾意我是罪名，共誰相戀誰需否定？什麼叫愛情？愛得純正，如戀情是毒藥，我吞下去，儘管可惜。我驚你承擔很多爭議性，最要分清只顧自己高興。我哋俾掌聲先啦！你哈佬腳提笑聲，骷髏頭叫你吃驚。如果泄露愛情，只怕給你陰影。誰又敬佩感情逃避，自由相戀本是利益。你之後否認，我都很確定，逃避這事情。什麼叫愛情？愛得亡命，想拖着你與世界比拼。平常人若果鍾意我是罪名，共誰相遇誰需否定？什麼叫愛情？愛真理定。如情是毒藥，要保護你不敢好色。我驚你承擔很多爭議性，最終分清只顧自己高興。坦白回憶，我可不可以？誠實我願意，能一齊走毫無懼意。什麼叫愛情？有哪個可在地，敢拖着你對世界不敬？無人能避開戀愛這件事情。問誰會是愛的精英？什麼叫愛情？我怕太過早離地，能朝頭晚隔為了追逐這一刻過程，卻不必回憶多的你預期，你是我的救星，無想呼應。你是我的任性，無想敷衍。Thank you，我哋再一次俾掌聲俾 Chantel。誰能避開戀愛這事情？今次應該係我哋第一次喺現場有 live 嘅演出。呢首歌我哋做咗幾耐？我計下都應該4年咯。4年啦，終於等到有一個機會可以同你同台唱呢隻歌。 Thank you，多謝你邀請。我見到好似今日書文監製都喺度喎。係咩？係啊，好似喺度㗎，好似喺度㗎。Hello，好耐冇見。 4年我哋終於有咧，即係喺錄音室唱完，終於有得唱啦。咁啊，話說其實我同你咧，紅館都係有淵源嘅喎。係啊係啊。即係嗱，今次我哋嘅第一次見面都係喺紅館啦。我好記得當時我哋
好似係你入嚟我間房話影相。咁我好記得咧，嗰幕咧我嗰時打緊機嘅，咁突然之間聽到喂 MC 啊，佢想入嚟影相啊，跟住我即刻抌開咗部電話，拎起個台面嗰本書。哦，影相可以啊！我唔記得，我唔知你記唔記得仲有呢一幕。我唔係好記得，但係我仲有 keep 張相嘅，係我仲有張相喺度。哦。同埋我想講頭先我喺樓下聽世一聽到好陶醉，因為係啊，我應該有同你講過，世一係其中一首我最中意嘅廣東歌。唔係幾年咩？唔係啊，係世一啊。哦，你唔中意幾年咩？唔係都中意，但係世一係好聽，大家覺得係咪咧？啊，識拋好方面，係嘅，我都非常之喜歡寫呢首歌嘅，多謝你。咁啊，我就唔講咁多啦，我要入去靚啦，咁快，你有嘢想同我講啊？加油，Bishop！多謝你啊！好啊，咁啊，你幫我揼下波鐘啊！唔好換咁耐啊！好啦，好啦，臨落去換裝啦，俾掌聲俾上聽，交個台俾上聽，thank you。其實真係好驚嘅，因為講嘢其實係我最 concern 嘅一 part。多謝你啊！首先我想講，其實今日有好多第一次嘅。其實我今次係第一次嚟紅館唱4面台啦，同埋第一次做演唱會嘉賓啦，仲有第一次同 MC 合唱呢個誰能避開戀愛這事情。多謝你。係咯，所以好多謝華納唱片啦，亦都好多謝 MC 嘅邀請。咁大家頭先聽得開唔開心咧？MC 係咪唱歌好好聽咧？咁你哋係咪想聽多啲咧？而家想唔想都冇辦法啦，因為佢要換衫。咁所以我就而家唱我自己嘅一首歌，原來談戀愛是這麼一回事，希望你中意。
Thank you。